選位置噃。睇下今場兩位嘅龍門啊，發揮成點樣啦？南華今季係出名多球迷㗎啦。咁而呢一場比賽咧，就亦都係吸引到超過2200人入場啊！好咁啊，比賽剛剛展開啦。咁啊，着起呢一個636褲，熒光幕右攻咗嘅咧就係愉園。咁啊，至於紅衫白袖傳統衫嘅咧就係南華啦。一個過頭波過咗嚟之後，哎呀，沈國強浪咗落嚟，夾中間一對到出嚟，唔係啊嘛，咁快入波啊喂！開波只不過係16、7秒嘅啫噃，就咁樣俾呢一個羅振邦咧就迎接沈國強嘅傳中波，哇！真係快樂不得了啊！相信係今季嘅最快一個入球啦，真係細估唔到啊！南華真係波都未掂過啫，咪未企穩陣腳，就經已俾人哋搞掂一粒。呢個波就係沈國強過嗰陣時咧，就擴一擴阿鄧景皇落翻去腳嗰陣時傳出嚟，個落點放得非常之靚咁。亦都要留意嘅就係咧，李志豪一路喺度黐住法比奧，但係一擰轉個頭見到羅振波頂埋嚟嗰陣時咧，佢縮一縮咁啊搞掂咗啦，好快脆喎！愉園咁快開紀錄。好啦，仲有一次機會係入波添啊！咁但係今次咧射埋嚟咧，守門員咧係張津輝接到啊！呢個波咧接完之後，張津輝好勞氣啊！咁啊，梗係覺得自己有後防球員咧係有啲問題啊！咁但係呢球波咧，伊雲羅咧個波亦都係冇得選擇啊，因為佢面對住龍門啊，咁啊係咁嚼埋去㗎啦嚇！好啦，咁啊睇睇蒙迪路呢個咧季中加盟嘅外援，咁啊表現得唔錯啊！呢球波係俾潘耀卓一次射埋中間，張津輝咧好波啊！哇！呢個波但係咧係賺大咗少少喎，甩咗手啊！再俾呢個卓卓係搞掂，唉呢球波就陰功啦！如果將接實咧，就真係拍爛手掌。但係可惜啊，佢一接嗰下咧就姿勢靚晒，攞晒分㗎啦。但係落地咧就落得唔好啊！個波一落地甩手一彈出嚟咧，就俾卓卓咧搞掂南蒙迪路呢個波俾落去啦。而潘耀卓走上嚟，咁啊細卓嘅助攻能力係相當強㗎。嗱，留意呢個波接實咪好嘢啦，但係接唔實係一落地嘅一跌咧，咁啊弊啦。個波一貪後咧就卓卓咧就有個空門啊！咁最慘呢球波入球嘅時間咧就係啱啱好喺上半場臨完嗰剎那喎，哇！愉園呢場波真係犀利喎，開賽後10幾秒入一球，啊臨完場前又入一球，咁啊2球在手，好啦，咁啊睇到呢個波咧扯翻出嚟中間個角球嚟㗎，咁啊天使高斯咧就都冇得鬧啦呢個波，因為已經係出咗呢個底線啦。咁啊范俊業自從羅繼華咧做教練咧就攞翻個正選位置啊，好啦，角球採出嚟睇點先。龍門口一堆人彈翻出嚟，靚波！哇，鄭少偉咧係搞掂啊！呢個波攬不提防，原來禁區外咧係有個鄭少偉啊！呢個波射埋嚟佢唔係勁啊，但係個波咧啱啱好喺龍門口彈一彈地，咁啊真係收死龍門㗎呢啲波。咁啊嗱，留意開角球出嚟啦，咁啊禁區成堆人，咁啊殺翻出嚟嘅時候咧，球不着地一射埋嚟，嗱最攞命就係呢下彈地啦，唔彈地咧范志業有機會係球頭，一彈地咧就乜都冇啦。哦，上半場好睇啊，已經有3個入球2-1啦。啊！真係細估唔到啊！頭先鐘仔先至話愉園啊喺臨完上半場嗰陣時啊領先到2-1，但係南華喺補時都可以追翻一球嚇。咁啊上半場咧就係1-2嘅比數，咁去到下半場啦。咁啊南華依然咧就係落後緊1球㗎。呢一個波球證吹罰咗啦。咁啊見到伊托加咧就好痛苦咁樣摸住自己右手邊嘅膝頭哥，咁但係球證咧就係掹嗰張黃牌出嚟俾伊托加喎，計一計條數，上半場26分鐘1黃，而家出到嚟換邊後比賽2分鐘又1黃，咁啊即係伊托加你幾咁痛苦都好啦，出場喺後邊嗰度拉，咁其實咧就係球證吹罰嗰陣時咧就係應該喺後邊嗰度拉低咗南華嘅球員啊。咁啊，即係話打到去呢一個下半場開波嘅2分鐘咧，愉園要10打11啦。羅繼華好緊張啊，咁佢咧就係接替咗呢一個係被提早解約嘅列卡度執教呢一個愉園嘅。咁啊，踢多一個人絕對有着數㗎。哇！見到呢個迪天龍 set 埋嚟嗰陣時，哎呀，最尾補呢一腳都好有機會㗎啦。咁啊，見到而家呢個射手榜嗰度領先緊嘅 T 史高斯，左腳抽埋去勁就勁啦。咁但係咧就撳唔低個波，咁但係呢個波都好高難度㗎。咁啊，見到啦，南華嘅捉住啦，羅傑成咧又喺度講一講電話喎。呢場波好緊張啊，亦都係呢一組裏邊咧最重嘅戲碼。啊，陰公啊！打到去呢一個下半場將近完嗰陣時，竟然有一個中柱波啊！咁啊，鏡頭影住郭建邦，咁但係禁區外邊射埋去嗰個咧就係白鶴嚟㗎。咁睇怕可以追成平手㗎啦，但係點不知係中正條柱啊！呢個波幾冇運嘅，冇錯啊！嗱，呢個波咧係白鶴一射嘅時候咧，
如果埋少少咧就入啦，但可惜中柱彈翻出嚟。咁啊，雖然咧係再補一腳啦，咁但係咧都係省用自己球員咧就出咗界㗎。咁啊呢場波邊度贏咧就可以講得話咧喺聯賽杯咧出線機會咧極濃啊。咁啊輸咗個隊咧其實都係有機會嘅。咁啊呢個時候咧喺場上面咧就見到阿官永健先生咧就係同呢個裁判員咧係有啲爭拗啦。咁啊但係呢個時候咧球證咧就係走埋嚟睇睇點樣處理啦。咁啊應該咧係冇事嘅，好快平息到嘅呢啲事。咁啊冇錯啦，咁啊見到咧係球證指示咧就係離開先。咁啊睇翻個發展落去啦。咁啊原來咧就法比奧咧就係被球證咧驅逐離場啊。咁啊法比奧亦都冇辦法啦。咁啊唯有咧係離場。咁其實當時咧愉園係領先緊嘅。咁啊所以球員克制住咧就應該就冇事㗎。咁而最終咧亦都係冇乜特別大嘅問題出現。咁啊愉園咧亦都順利以2-1擊敗咗南華。Of course, no satisfies. I think we start a little bit slow. You know, Happy Valley is the first 10 minutes is play very well, and then we score 1 goal. The second half, we don't have a game, you know, because every time Happy Valley players falling down to the floor, we miss a good chance, but. We have to give a congratulations for Happy Valley for this match. 睇翻聯賽杯 B 組嘅形勢啦，咁啊愉園同南華咧就極有機會出線，咁但係咧公民咧仍然未絕望㗎，但係流浪同港會咧今屆已經出線無緣啦。咁啊至於 A 組方面咧。